今集有100蚊有找嘅民宿，係1房1廳啊！呢間高級版都係118蚊咋。融創嘅卡丁車又服唔服呢？超詳盡嘅融創茂餐廳介紹啊！融創附近嘅夜市啊，有冇人帶過你去呢？大量嘅地道小食，睇見都流晒口水啊！係呢個味道啦，食好啊！即場整嘅榴蓮烤餅，買咗3蚊份。咩嚟㗎？滑雪識玩嘅一早玩啦，食定早餐等入場啊！力啦，我哋更努力啦！搞唔掂啊，最後都要請教練啊！又真係搞笑㗎噃，起個身要成分鐘啊！重點嚟啦，要打卡啊！最後係食埋呢度嘅粥底火鍋，有大量嘅新鮮海鮮，平均每人都係100蚊有找咋。想知今集咁正嘅介紹喺邊度？記得留意我嘅影片啊！而家咧係差唔多4點鐘，頭先喺沙田上車12點半，3個半鐘咧就嚟到啦。篤咗融創公寓啊，就係嗰幾棟啦，好鬼死平咧，100蚊到咋。check in 先，跟住一陣間就食嘢。聽日咧先滑雪，呢度係有得唱 K 噶，住後面嗰啲。可以戴手套，也可以拿勺子。你要什麼？喺融創茂嘅2號門對面有呢一間餅店啊，價錢都好超值，好多人買噶。要邊個？喺度飲。買埋嘢食，我哋就去 check in 先。融創茂嘅隔籬就係有幾棟呢啲融創公寓或者叫文旅城，下面呢都有啲餐廳食嘢嘅。因為價錢嘅關係，我哋對呢啲房呢就冇乜太大期望啦。哇，唔係喎，間房同 app 上面呢係差唔多樣嘅噃，廁所都企理有企缸，設備呢都齊全噶，仲有雪櫃添，有水煲同埋一次性用品。唉，唔理啦，好肚餓，我哋食嘢先。呢個反沙蛋黃都幾好食，仲有腸粉煙煙韌韌，同埋蠔餅啊！呢間推介啊！景觀嚟講呢係有噶，對面係融創樂園啊，睇下幾近。講都冇人信啊，價錢係100蚊有找啊。而第2間高級版呢，佢最近嘅房價係貴咗少少，但係都係好超值嘅。2個月前 book 呢一間房，價錢係118蚊咋。而呢一間房呢就冇客廳同埋房之分噶啦，不過勝在空間感好夠，電視換成投影機。隔籬會有張坐臥式嘅凳，而窗台呢一邊呢係做咗張長凳嘅。廁所同之前嗰間一樣，有個企缸，亦都有啲一次性用品，當然唔少得洗衣機同埋風筒啦。沖涼的話呢係儲水式嘅，一個人綽綽有餘。近門口會有塊連身鏡，另外都有雪櫃使用嘅，有熱水煲同2支水。帶咗行李啦，咁我哋去翻融創茂嗰度行下先。今晚呢，我哋會去一個夜市嘅，喺呢度搭10零蚊。呢個融創公寓一共有7棟，樓下呢有唔少嘅按摩店，價錢都好優惠嘅。其實今次融創雪世界呢，我係第2次嚟噶啦。之前呢係同埋啲小朋友嚟玩雪嘅，而今次呢就自己嚟滑雪啦。不過礙於時間嘅安排，我哋聽日先滑雪嘅。地下呢一層呢，就主要賣衫啊，同埋買首飾嗰啲嘅。我自己就中意呢個品牌嘅運動用品啦，比起香港佢嘅產品種類係多啲嘅。中庭部分咁啱有啲節日嘅攤位喺度擺賣。我哋見今日都有啲時間剩，就入去融創體育世界嗰度啦。之前呢，我都拍過呢度嘅影片噶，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撳翻右上角嘅連結。而今次呢，本身我哋係想玩卡丁車噶，但係原來個速度最快係得40時速咋，所以就打消咗呢個念頭啦。
呢個商場嘅2樓係會有啲適合一家大細行嘅店鋪㗎，會有啲糖果店、文具店、名創優品都有啊。好啦，咁而家就上3樓睇下啲食肆先。我哋見呢一間潮式牛肉火鍋好有人氣喎，望落都幾新鮮嘅，價錢合理唔貴，難怪咁多人排隊啦。隔離呢一間呢都係食火鍋嘅，不過人流呢就爭好遠啦。唔想排隊就可以考慮呢一間，行過少少，正喎，有間海鮮自助餐，價錢都唔貴喎。哈，等我入去影俾大家睇下啦。OK 喎，有燒蠔喎，仲有啲海鮮，全部都係自助任食嘅，可以攞返埋位打邊爐。海蝦個樣望落都幾新鮮，仲有燕鰻添喎。當然唔少得係啲肉類啦，有串燒、燒鴨、椒鹽蝦，仲有啲甜點，飲品都幾多選擇嘅，又有啤酒，仲有生果，都算有誠意喎。甜品有幾款，雪櫃都仲有啊。唔想食海鮮自助餐，出嚟都有唔少選擇，價錢呢都唔算好貴嘅。呢一間呢都係啲得獎熱店嚟㗎。好似生煎包呢啲快餐呢都有嘅，正喎，喂，又有烤肉食喎。原來都係自助形式㗎，價錢呢都唔算好貴。咁特別嘅，食檸檬果條喎。記得呢間餐廳都係得獎㗎喎，菜式呢都幾吸引嘅，仲有炒辣蟹添啊！呢間烤魚正啊，我之前都幫襯過㗎，有興趣亦都可以撳返右上角嘅連結。呢度仲有戲院添啊，不過票價呢就唔算話好抵。運完盤吉之後呢，而家就去夜市啦。由融創茂打車過去呢，車費大約係10零蚊嘅啫。呢個夜市叫做兩龍墟市，都係喺花都度嘅。幾多嘢食，好正啊！千祈唔好嗌咁多啊！今日嘅目標啊，要食燒生蠔，等我哋比較下先。見到咁多美食真係好興奮啊！而且現場呢仲好有氣氛添啊！最細嘅生蠔啊，1蚊1隻都有啊！烤魚都係20蚊咋，真係超抵啊！而呢個攤檔呢，係客人自己揀選肉類去稱重，然後呢係煮生滾粥噶，都幾有風味喎。大家估下佢整緊乜嘢？係榴蓮餡餅啊！不過真係冇 quota 食啦，我哋。呢個湖北醬香餅，哇，真係大開眼界喎！大到要用菜刀切㗎。打3蚊呢份，咩嚟㗎？咩味啊？正喎，呢度有潮式海鮮喎，不過係熟嘅，仲有羊肉食添啊！呢一個啊，羊肚包啊，哇！見到呢隻田雞嚇到個心離一離啊！最後我哋揀一間有羊肉食嘅串燒店啦。老闆呢就負責切羊肉，老闆娘呢就負責煮嘅，喺隔離嗰度燒烤。喺呢個夜市嗰度坐低食嘢呢，感覺都幾正，幾有氣氛㗎。
呢檔羊肉好好食啊！我哋 encore 再 encore 啊！喺隔離鋪買杯嘢飲先。係呢個味道啦！食到啦，食到啦！這裡吃。沒用它的。48蚊一包。行程真係好豐富啊，要返去休息啦。我哋又喺美團嗰度叫咗蛋糕，係好新鮮。第二朝我哋今日會滑雪嘅，諗住10點鐘之前呢喺門口度等啊。不過附近嘅餐廳呢，一般都係開11點左右，想食不過就未開門啦。結果呢，就叫返尋日嗌外賣嗰間餐廳，就係喺融創貿2號門對面嘅。呢間餐廳正在有啲台凳喺出邊坐噶，好似露營咁樣。我自己早餐就中意食啲熱嘅粉麵暖下肚啊嘛。潮汕特色小食啊，腐乳雞翼啊，不過味道就呢隻雞翼麻麻地。而今次融創嘅滑雪票呢，我係上 Klook 嗰度買噶，佢嘅價錢比起大眾點評或者美團嗰啲呢更加平啊！因為呢個門票嘅價格呢係做遊客嘅優惠，而我哋2個人滑雪呢3個鐘只係428蚊啫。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撳翻影片嘅右上角或者資訊欄嗰度呢睇翻個連結噶。不過講明先，佢哋個門票價格係有機會受時間而有所變動噶。最後攞埋頭盔就可以入去啦。今次個門票係包咗初級滑道3小時嘅，另外會有半個鐘嘅走盞時間俾大家去換衫。換句話講呢，只要3個半小時入邊呢出閘就唔會另外收費啦。今次呢，我係第一次玩單板噶。嚟啦！我好唔容易先着到呢隻鞋，想死緊我點起身呢？我諗我落去都係請教練，點解唔啱㗎？搞唔掂啊！咪睇我滑得咁輕鬆啊！呢條係 BB 班咋，最後我哋都係課金請咗教練嘅。我是專櫃嘅客戶啊！VIP 嚟，而家咧我哋跟呢個黑哥教練上去我哋。摸啲，咁斜嘅，死緊啦，死緊啦！死緊啊！好驚啊！我哋跟下黑哥。已經咧學識咗着鞋啦、起身煞掣同埋點樣落咯。因為滑咗人生第一次，黑哥教得好OK， 係要收緊個 core 啊。咁咧同埋兩隻腳要平衡啦，最主要咧就係靠嗰個腳嘅筋同埋腳尖咧控制個速度，就係教練陪我之下咧係都好成功啦。真係攞你命啊！我嘥咗分幾2分鐘都起唔到身啊！最後教練忍唔住扶我啊！緊張時你就坐下吧。不好意思。核心收住了。啱啱滑咗第2次到嗰個控制啦，開始習慣啦。咁咧係好好玩嘅，我覺得比起雙板咧係勁啲啦。第一同埋咧唔使咁多裝備，但係幾型。對我嚟講，起身係最難㗎，可能我下身比較重啦，真係好棘啊！
哇，咁快1個鐘嘅滑雪課呢就完啦！黑哥教得好好啊，呢個課金係值得俾嘅。最後黑哥仲教我哋點樣去轉彎，你睇下佢幾型。最後梗係預留啲時間自己打卡啦。哇，咁快3個鐘咁就過去咗啦。時間上呢，我覺得係差唔多噶啦。睇下下次有冇機會挑戰埋其他4條滑道。而家食嘢先，食嘢先，肚餓肚餓肚餓。我哋咧去呢個食粥底火鍋先。呢間粥底火鍋主打咧係食海鮮嘅，火鍋配料一份份咁樣擺出嚟，就係根據呢碟嘅形狀去收費嘅。配料嚟講呢，種類都算幾多啊，目測都有幾10款。滑完雪消耗完，食返暖粒粒嘅火鍋就真係正啦。前嚟講呢，就係逐碟收費嘅，火鍋嘅湯底呢係免費噶。不過喺美團上面買套餐呢，價錢係仲會平少少。隔籬會有個調料區，可以因應個人口味調配醬料。啲蝦係仲識得喐噶。咁大隻蠔啊！飲品嘅價錢會係咁嘅，仲可以叫啤酒。好大隻帶子啊！食材新鮮啊，好吸引。打完邊爐嘅呢碗粥啊，先至係精華啊！估唔到呢度都有免費雪糕機喎，味道呢都唔差嘅。咁2日1夜融創嘅行程呢，就到呢度就差唔多啦。鍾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拜拜。